要喺未講之前咧，阿胡師係講手啦，我就講希望你哋大家摸一摸個自己個身體狀況。一陣間咧，我講嘅時間咧，你留意下自己嘅狀況，就會引致好多病嘅。嗱，首先摸右手咧，就摸右邊頸，由耳仔下邊摸落去；左手咧就摸左邊。啊，如果摸到有硬化或者實咧，令頸嗰時緊咧，就要聽留意講嘅時間。第二咧，耷低頭摸下個後枕嗰時最高凸起嗰個咧，嗰個富貴包咧，如果你係趌起上嚟咧，呢個富貴包越嚟越高咧，將來會引致好多手麻啦、失眠啦、神經衰弱啦，或者好多病會出現喺度咁啊，另外咧，你個頸嘅扭旋轉咧，去左右咧係擰唔到，或者令頸上下咧有嗱聲響咧，你嘅手可能會將來會麻痹，或者會痛，或者會好可能咧頸椎動脈硬化，會引致中風㗎，或者四肢癱瘓嘅。咁啊，下一輯咧就講頸椎動脈咧，就由於個頸椎咁我而家就未得係得呢個今日講嘅咧就係肩周炎。肩周炎引致好多毛病咗出去，而呢個肩周炎咧，亦都係喺你個新陳代謝同埋你個姿勢長期嘅呢個今日講嘅頸咧，就係、有時你對電腦耷低頭睇手機好多病會引致走出嚟嘅。咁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腰骨我見在上好多人咧翹腳坐二郎腿好容易咧坐骨神經痛或者話腳麻我哋頸痛咧，肩周炎頸痛咧，大家都試過會痛到咧瞓又瞓唔到，坐又唔係，瞓又唔係，擰頸又唔係，瞓捩頸，大家都機會試過咁點解會瞓捩頸咧？就係一陣間講嘅成因正話我講咧就話你呢個富貴包啦，就會引致好多毛病，因為會睇落有啲圖喺度嘅。我哋個頸嘅後邊咧肌肉萎縮，我漏咗講一遍。你左手摸右邊膊頭厚咗，而右手摸左邊膊頭又係厚咗，一邊厚一邊薄咧，你要留意一陣間講嘅情形咧，將來咧你個會頸椎病或者會肺癌肝癌好多病或者心臟病都係由於個背脊嗰邊影響嘅。你見到有好多人咧個肩胛骨一邊厚一邊薄嘅女士們咧好容易有乳癌、子宮癌咧，都係喺個頸椎嗰邊影啫。你見到一個咧個頸好短嘅，短嗰啲人咧壽命會短啲嘅，同埋會短命啲肩周炎咧，首先成日聽到話手痛摸球手，其實摸球手咧90%係頸椎第七節，即係富貴包嗰度咧趌起第七節，會引致到手麻手痛嘅。咁我哋醫咧就病人咧主訴話手痛，但未必係手痛，因為佢醫得耐咧，很可能係佢長期個頸個姿勢唔好，扭頸擰頸咧會扭得多。肩周炎咧未必係50肩或者40肩、60肩係膊頭痛嘅，係好可能肩周炎咧係個肩袖撕裂咗，所以一陣間會講到會肩袖撕裂呢啲肩周炎呢個肩周炎咧個痛到好犀利，同埋咧你有時咧痛到瞓都瞓唔到，同埋手會麻啦，舉手都舉唔到啦，喐都喐唔到嘅。長期坐得耐咧，
睇電腦咧睇得多咧，係頸椎病係最多㗎嚇。呢個係常見嘅病例嘅。啱啱講嘅富貴包咧，富貴包引咗好多失眠啊、手麻啊、神經衰弱啊，或者長期嘔吐啊、胸口痛啊、唞氣唔順啊、呼吸困難啊，同埋成日心臟好似聽到自己心跳嘅、心慌慌嘅，都係富貴包嗰邊影響。呢個圖咧，我哋一陣有幅圖，一陣又落喺下邊都去解釋嗰個圖個裏邊嘅頸椎第一節係會引到頭痛頭暈。我哋醫主數咧病人咧話成日頭暈頭痛，或者有抑鬱症，或者瞓得唔好，或者成日咧好似暈船王咁樣咧，係其實頸椎影響。佢食止暈藥啊、Gravel 啊或者鎮靜劑都幫唔到佢咧。我喺醫學上咧手法咧就係幫佢將個頸椎復位，就千祈唔好 lock 嘅，揸住佢就咁樣 lock 好似燒爆仗咁樣，好容易會中風嘅。應該會講頸椎動脈會中風咧，係由於佢係椎動脈咧爆咗裂咗，所以睇病嘅時間咧，千祈唔好好多物理治療師啊、整脊師啊或者按摩師一坐低就 lock 住個頸，咁個 lock 嘅好似燒爆仗一排咁響咧，會出事㗎。頸椎第二節咧就會引高血壓啊、眼毛啊、眼花啊、頭痛啊，或者鼻敏感咧，係喺頸椎第二節會引致嘅。喺解剖理論喺度，其他嗰啲咧係牙痛啊嗰啲我唔講。頸椎第七節咧第七節咧就會手麻啦，綠色個位咧手指麻痹啊、頭痛啊、頭暈啊，或者呼吸困難啊、心口痛啊。好似心臟病咁樣嘅，呢個就係第七節。呢個咧就重複俾大家知道，唔好耷頭耷得太多。而我哋最多病痛咧就係胸鎖乳突肌，喺呢個耳仔後邊摸落去兩邊有條肌肉，去到去鎖骨呢個位，呢個鎖骨呢個位，而呢個位實咧摸落去痛咧係肩周炎嘅起點，同埋好容易瞓捩頸，即係話你瞓嘅枕頭瞓得太高。而家潮流興嘅男女老少包括我在內都會耷頭睇機啊！你冇咗個手機咧，所謂電子奶嘴咧，你冇咗咧，你冇咗人生樂趣㗎。你做乜做人好煩咁所以咧，男女老少都咁長期耷頭耷得多咧，頸痛我上幾個月講過咧，失眠咧點解會失眠咧？都係頸椎病會引致失眠。呢個頸椎病你睇到呢度痛咧，呢個位置痛咧係除咗係頸椎病之外咧，係頸痛同埋肩周炎痛之外咧，有機會係肺癌。如果喺右手邊呢個胳肋底下邊痛咧，係乳癌嘅先頭，女士們嘅乳癌，男人都有乳癌㗎如果呢條呢個胳肋底下面多咗嚿肉突出嚟咧，就係副乳，副作用個副乳，乳房嘅乳，就會係癌症嘅先頭嚟㗎。如果喺右手邊肩胛骨後邊痛嘅咧，引致到夜晚1點至3點瞓唔到，醒咗然後痛醒，就係胰臟癌或者肝癌如果右邊痛咧，走到腹部嗰度咧，喺個肚臍側邊呢個位置痛咧，就係肯定係肝癌嘅上邊咧？右邊上邊隔。係右邊上邊痛咧，就係可能係肩胛骨痛，係肩周炎。我哋叫做會講嘅就係肛上肌或者肛下肌、大圓肌就會痛嘅。啱啱講到個肝臟嘅問題啦，會引致。而喺左邊痛嘅咧，喺左手左邊痛咧，喺呢個位置痛咧，痛到背脊嗰度痛咧，醫極都醫唔好嘅，睇中西醫或者針灸一輪都唔得咧，好可能係心臟病、冠心病。即係冠心病咧，夜晚就會唞氣唔到會痛嘅心跳㗎所以有時有啲病咧，
係醫極都醫唔好咧，要諗下其他另類方法揾出個病因莫名頭痛咧，多數都係頸椎有事嘅。頸椎第7節，我哋叫富貴包，會引致會頭暈頭痛，或者西醫或者耳水不平衡啦，但係穩定唔到，因為我哋有啲病例咧係喺頸椎度第7節醫好咗之後咧就會好啲。有啲耳石症唔知聽過，耳仔嘅耳，石頭嘅石，耳石咧就會暈嘅，成日暈嘅都唔好嘅。就唔需，其實唔需要食藥，食藥都冇用嘅，西醫都唔會開藥嚟食嘅。耳石症咧就瞓喺嗰張床嗰度，個頭兩邊擰翻佢balance翻就得嘅。同埋咧係做頸椎嘅手法。瞓捩頸，我諗在上每一個人都會試過嘅。佢如果未試過咧，就奇蹟嚟㗎，個個都會有瞓捩頸嘅機會。瞓捩頸咧。就係你睇到咧呢度咧啲點咧，就係呢個喺呢個肩胛縫咧，呢個位置咧係最痛。你如果瞓捩頸嘅時間，頸椎病痛咧，你摸到呢度個位置個肌肉咧係好實嘅。尤其是你嗰個肌肉萎縮症咧，即係話一邊厚一邊薄咧，通常喺薄嗰邊痛嘅，唔係厚嗰邊痛。因為厚嗰邊咧，你將啲肌肉咧就扯咗去係萎縮嗰邊，萎縮咧通常係6個月。內咧，你治療唔好咧，就變咗肩膊呢一邊厚一邊變，厚嗰邊咧就萎縮，薄嗰邊咧就會痛到咧係撳落去咧又實嘅，呢個肌肉好實嘅，要做啲其實就唔使咩就做多啲按摩喺度實，或者捏係咪？或者用一條毛巾帶咁拉佢戒半隻咧，戒鬆咗佢就得㗎啦。你睇到咧頸椎咧有嗰條椎動脈。喺陣間會有啲圖咧，會睇到好清楚嘅。呢度每邊咧有條椎動脈由耳仔嘅後邊呢度翳風穴嗰度落到去鎖骨嗰度，喺左右一條嘅。而呢個椎動脈咧，當你年紀大咗或者後生有膽固醇高啦，膽固醇高嘅時間咧，你碌頸扭頸或者你撞到或者跌倒頭冚到，就會將呢條動脈咧就會斷咗裂咗，跟住就半邊身癱瘓或者中風或者麻痹嘅呢個係，所以老人家咧千祈唔好跌倒，一跌係咁先啦，拜拜啦因為同時咧要注意下腳步馬步要穩啦，所以要行多啲紮下馬步咧會好啲嘅但係你紮馬步咧要慢慢練。要練得越多咧，你個盤骨、腰肌、腿有力，就命就有長；如果腿冇力咧，就病啲。所以我哋我咁多年咧，我日日都做運動坐無影凳，你坐多啲無影凳咧，背脊、腰肌、頸椎、手腳會同啲無影凳要咁樣坐喺度坐低咁樣咁樣日日咁樣坐喺度，唔好坐凳，咁你個腰骨就冇事啦。多啲做咧就唔會冇頸痛肩周炎咧，我啱啱講到當上腔、當下肌咧，全部咧就係啲肌肉嘅作怪。一陣間講咧，有啲唔係肩周炎嘅，有啲叫做肛上肌撕裂，好多鐵打醫師或者我哋嘅行家，好多整脊醫師、脊椎 chiropractor都係講係肩周炎，其實唔係肩周炎，係肛上肌裂咗，有啲肩係肩周炎，周圍睇醫生，醫生夾硬有幾個醫生嘅輔助手去幫佢搞，幫佢扭。原本咧係肩周炎，肩周炎你唔睇，你慢慢會康復嘅。但係肛上肌撕裂咧，手臂長啦，起碼幾個月或者1年都埋唔到口就因為你手成日喐噶嘛。你除非你隻手綁住唔喐咧，佢就會康復，好似打石膏咁樣。你睇到啦，呢個咧就係肛上肌撕裂。肛上肌撕裂咧就會點樣去斷定肛上肌撕裂咧？我哋遞高隻手咧係唔痛嘅，垂低隻手係唔痛嘅。咁樣平衡嘅痛咧就係肛上肌撕裂啦，就唔係肩周炎嚟嘅。陣間會有個圖話俾你聽。如果你係當係肩周炎醫咧，夾硬扭咧，
佢仲撕裂咧，你啊起碼1年半載都未必好啊。所以有啲人話肩周炎成年都唔好咧，就係、搞錯咗，治療嘅方法不對啊。嗱、呢個位咧，我哋叫做肩胛縫，同喺個脊椎神經嗰個脊椎嗰個側邊嗰度有嗰個叫做交叉喎，嗰個肩胛骨呢度下邊喐嘅，呢個肩胛骨會喐嘅。你喐咧，佢會聽到落邊嗱咁咧，就肩胛縫裏邊撕裂咗㗎啦。你唔好夾硬喐，或者你搬重嘢啊，會拉傷啦，咁啊會引致肩胛縫痛。咁亦都係肩周炎嘅之一。嗱，呢個咧就係肩周炎啦。呢個裏邊咧腫咗充血啊，呢個位置咧撕裂咧就係呢個位置下邊撕裂。呢個撕裂咧亦都唔係呢邊嘅撕裂咧，就係肩胛呢個就係肩峰撕裂㗎啊。呢個咧就係肩周炎，係你搬重嘢而受傷嘅啊。呢啲就係裏邊發炎啦啊，裏邊發炎啦。嗱，睇到咧呢個痛嘅弧度啊，要平衡咧係冇事嘅。你喺上邊唔痛，下邊唔痛，平衡嗰度痛咧就係肩峰撕裂。呢個千祈唔好搞錯咗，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嘥咗時間嘅，可能仲醫嘅時間唔醫好過醫啦。啊，呢個啱啱講到嗱，啲手咧摸咧呢度痛咧硬咧，有時你自己摸到硬一邊鬆咧，咁你就要小心啲，係要做拉嗰個你，或者我哋廣東人打麻雀打麻雀蛙式游水咧，係將個膊頭啲肌肉放鬆，將個胸背肌咧要去個肩胛骨咧要推到後，然後再推出去，再推到後，咁啊佢慢慢就會好啊，唔需要有時未必需要睇醫生，或者會自動會好翻嘅嚇。所以游水游蛙式咧就自動好翻嘅，尤其是腰腿痛啊、膝頭哥痛啊、頸椎病啊，最好蛙式好似青蛙咁樣下咁樣，咁你硬得多咧，佢個盤骨咧就會好啲嘅。啊，坐骨神經痛嘅最好游蛙式游水，千祈唔好游自由式。嗱，頸椎病咧會引到神經痛啦、頭暈啦、心跳啦，或者呼吸困難啦，或者心臟啦，或者網球手啦，或者英文叫 carpal tunnel 即係腕綜合症啦、手麻啦，都係由頸椎你睇啦。一笪紅色咧就係嗰個壓痛點，係神經嘅壓痛，係中醫冇㗎，呢個西醫理論嚟㗎嚇。因為我本身咧就係深圳人民醫院，我做骨科兼埋做解剖嘅，呢啲係神經放射。呢啲瞓喺頸啦，呢個痛咧大家都痛到有時啲坐骨神經痛啊，或者頸椎病啊。肩周炎啊，都係呢啲咁嘅位置痛到咧如果你摸落個位置個痛點咧係發滾嘅咧，最好用冰敷。如果摸落個痛點咧凍冰冰嘅咧，你用冰敷咧仲痛多啲。你應該用熱敷，熱敷咧就可以緩解症狀，未必係治療，起碼緩解症狀，可以瞓得覺。但係咧，如果你痛得緊要咧，就係隻手咧要晾起，即係話肩周炎痛咧，嗰隻手瞓喺度有晾高個枕頭喺側邊晾高咧，會舒服啲。一陣間有啲圖俾你大家參考嘅。呢個肩周炎嘅痛咧，個紅色點咧，大家試過痛咧就知道個位置。呢個咧都係位置痛。嗱，到拐杖咧，有啲人跌到隻膝頭哥啊，跌咗腳咧，中意揸支拐杖咧，90%咧長期咁拎支拐杖喺側埋一邊行咧，就係個痛點喺度，因為佢聚咗個點喺度咧，個點咧就會日子有功會痛噶。咁啊，咩叫做網球手啊？長期動作或者打高爾夫球啊，或者羽毛球啊，嘅同一個動作勞損咗。咁勞損咩叫勞損咧？就係嗰啲韌帶啊撕裂咗，或者韌帶拉長咗。如果我哋韌帶係2 cm 嘅，佢日日咁喐咧，喐得多咧由2 cm 或者2.5 cm 變咗長咗啦。嗰啲韌帶長咗之後咧，佢會嗰個收縮力，因為我哋老化咗之後咧，人腦咧收縮力咧就會回復翻冇個
正常，好似汽車以前個 timing belt 鬆咗啦，佢咪會甩咯，單車甩鏈一樣係咁樣啊。你要固定咗佢就 O K，嗰個症狀就緩解。人一樣嗱，如果長期喺右手邊，啱啱之前個圖咧，右手邊背脊骨痛，而呢個時間係晚晚3點至6點鐘咳醒，又瞓唔到，又容易好疲勞，成日想咳嘅，日頭又咳，夜又咳，瞓唔到嘅咧，就係肺癌嘅先頭嚟㗎嚇。所以呢個咧有時咧係支管有問題咧，要揾家庭醫生去照肺。有時你唔知，成日以為背脊痛，以為係風濕，以為關節炎咧，其實就係另外一種病。你睇佢隻眼，一隻眼大隻眼細咧，肺癌嘅先頭。陣間有啲圖咧，有啲手指就會睇到鼓隨手又係肺癌嘅先頭。呢啲係長期咳發燒成日會痛，或者膝頭哥痛會痛到咧呼吸困難、唞氣唔到，係肺癌嘅先頭嚟㗎嚇。呢啲就鼓隨手啊！你見到隻手白晒咧，凍到咧好似手指人以為係凍瘡，其實唔係，就係肺癌嘅先頭嚟㗎。呢啲係醫學上嘅嚇，我只係攞出嚟俾大家喺呢個病唔好當嘅係肩周炎。講富貴包啦，富貴包咧而家好多細路仔啊、大人啊行路側埋一邊啊，或者歪咗啊，一邊肌肉後一邊又薄咧，咪變咗垂低啊，歪咗就變咗係富貴包。亦都好多細路仔咧，成日睇手機啊，瞓喺個梳化度睇個 tab 啊，咁啊側埋一邊咧，嗰條腰咧會攣。將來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咧，係脊椎嘅側彎引致好多毛病，而喺近呢10年8年咧，都啲手機豐富咧，細路仔2歲零一個電子奶嘴都係冇咗個手機都唔掂嘅，就係啲病嚟嘅最多喺我診所度見得太多啦。富貴包好，除咗個樣唔靚，即係個膊頭趌起之外咧，佢仲要引致好多病。所以喺照 X 光咧，如果你照個頸椎係直到咧咁樣直咧，就多數都係頸椎病。如果生理彎曲係正常一個彎度嘅，呢個有一個彎度咧，同埋呢個富貴包啲病痛咧，係嗰啲因為照 X 光有個彎度，仲係呢啲嘅中間嘅 disc 咧一個特別橙色嘅深色咧，就係個軟骨。個軟骨咧又壓住神經嘅，神經壓住咧就會四肢麻痹啊、癱瘓啊。下一期講嗰個椎動脈硬化就係呢啲病走出嚟嘅。我啱啱之前我講到頸短嘅咧，有啲你見啲明星咧做戲嗰啲咧頸短肥大嗰啲咧就短命啲嘅。呢個咧除咗係糖尿病嚟嘅嚇。你見到個頸椎咧有一撇嘢喺度，黑色咧係糖尿病，你唔好當係皮膚病尤其是好多有糖尿病睇到之後咧，你又要一二血糖咧就高嘅。呢個係唔係大頸泡大頸泡都係咁樣嘅，但係呢個係可能係一種癌症之一嚟㗎。但係呢個咧有時痛到咧，有時頸咧照 X 光有時有啲唔識睇嘅，因為有啲醫生都未必識睇嘅。呢個係生骨刺有啲頸椎生骨刺咧會影到手麻嘔作悶瞓到半夜痛醒成日頭暈心跳多數就係頸椎生骨刺，呢係第7節啱啱個鎖骨後邊趌起嗰個位置好多呢啲病嚟，因為啲勞損職業病或者自己退休之後唔知以前搬嘢拉傷咗咁樣，都係一種病痛嚟㗎。咁你見到呢度有個肩井穴咧，你摸到佢肌肉好實嘅，你後邊摸撳，呢個好痛唔好撳大佬好痛冤到嗌救命，就係個點啦。但係啲人好大力去追佢，撳實個點，隻手指公撳實佢，游到佢2、3、8下咧，佢就鬆咗。一鬆咗你個頸就離唔到頸，因為瞓喺頸咧就係嗰個肌肉收縮咗、硬化咗，好似水喉膠硬化。你夾硬去撳佢，夾硬去搣佢咧，佢可能會撕裂
頸椎病會引致老人家好多當係吞嚥困難，即係食嘢成日捉親啊，因為人老咗之後個氣管敏感或者收窄啦，好容易捉親。其實就係後邊頸椎第7節同埋第4節，佢嗰條肌肉咧空咗，條肌肉收縮咗，好似嗰條橡筋拉行咗，唔識彈開咗，拉實咗之後咧，佢食嘢時側埋個頭咧，佢就會逐親嘅，會吞唔到啊，或者會出現其他問題啦。咁呢個就係一種頸椎病嘅疾病啊。呢個咧就係三骨刺壓住神經，隻手又會痹啦、頭痛啦、頭暈啦、眼朦眼花啦，會出現啦。或者瞓覺嗰時瞓唔到啊，或者坐又唔係，瞓又唔係，係呢個叫大椎穴啦。而係呢個大椎穴咧，你識得做咧，大感冒咧，大家試過鼻塞噶嘛？試過感冒鼻塞唞唔到氣咧，或者有心臟病嘅時唞唔到氣咧，就捽啲。叫做一係保濕安油，一係咧萬壽靈敦 methylated， 一係就 Vicks 膏，捽喺個大椎穴嗰度咧，搓完之後咧，再喺胸椎嗰度咧，呢個胸椎咧啱個劍突下邊呢個胸椎，劍突咧就係醫止喘嘅，我針灸咧哮喘咧就嘅喘穴就吉呢個位，但係好容易小心到吉到氣管。但係通常啲胸嗰個肋骨咧，嗰個劍突咧就搓啲防膏啊、保濕安油搓一陣間咧，個細路仔咧就或者大人咧唞唔到氣咧，即刻呼吸正常嘅如果你瞓到半夜唞唔到氣或者鼻塞咧，就最啦呢個咧啱啱我正話講嘅時咧，頸椎第7節咧就會壓住神經咧，就個 disc narrow 壓住，就會影響個 thyroid 啦、膊頭痛啦。elbow 咧手網球手啦但係胸椎第1節咧壓住嘅咧，除咗手臂之外咧，手腕喐唔到之後咧，呼吸道系統嘅最落啲咁多咧，第2咧就影響心跳啦，心作悶啦，壓住咧作悶食藥都冇用嘅，佢要拉開個神經咧，佢作悶咧就好翻。咁我有個病人咧，長期咧係。幾年10年唔知10幾年我記得，佢話成日咧晏晝1點至3點咧，就好似個石頭砸住個胸口，唞唔到氣嘅，成日都係咁樣嘅，日日都要瞓床。咁睇乜嘢醫生，睇咗幾10年、10年以上㗎啦，都唔得。咁我後期話你睇咁多嘢食咁多藥，我就同佢喺背脊做手法，用嗰個復位。不過當然唔係1次2次啦，2個月之後咧。回復翻正常，唔使瞓床啦。呢個就係神經根壓住，好多心跳腸胃病，我諗大家都試過用胃氣脹，食藥又唔得，食咩藥胃藥都醫唔到嘅。其實就係佢壓住個神經喺呢個第4、第5、第6、第7呢個 pancreas 喺個12指腸，呢幾節位咧係坐咗落嚟。壓住個神經，個神經根咧就令到佢個交感神經透個胃唔舒服，胃氣脹。咁你復咗位或者揾脊椎chiropractor 脊椎治療醫師咧，係可以幫佢拉開咗之後就復翻，但係要揾出個病因先，佢對症下藥呢個頸椎動脈千祈就唔好俾人 lock 頸嗰時斷咗就慘㗎啦。一世唔喐得㗎啦你救翻都有排搞。所以而家chiropractor 嘅脊醫咧係佢個保險公司規定係唔準 lock 頸，因為脊醫呢個加拿大式同美國式咧 lock 頸咧咁一排響嘅，但係英式同埋我哋中國嘅治療lock 頸咧，即係定位去復位咧，就係隻手指公撳實個位，然後去 lock，咁就係嗰節。走咗位就復嗰節，就唔係啦。但係當你屈得疏鬆咧，你用隻手指撳住佢碌咧，可能就會裂咗、碎咗，咁就係加火所以又係因人而施治病呢個頸椎動脈呢個椎動脈竇咧就好容易會動脈硬化。如果你覺係有膽固醇嘅、高血壓咧、糖尿病咧，如果你一下唔小心冚到個頭。撞到、跌到、趴低，呢度爆咗就會中風。
呢個就係椎動脈硬化你睇呢個咧係癌症嚟㗎，頸椎癌症有啲人痛都嗌救命㗎，但係咧佢又唔去睇醫生喎，佢係靠食止痛藥喎，長期食藥，食得多到發現嗰時已經末期癌啦。呢個咧就係頸椎病，呢個咧就係頸椎壓住個神經呢個咧就一個軟骨呢度壓住呢個軟骨呢度神經呢個神經咧壓住嗰度就好痛嘅。呢個照 MIR 核磁共振可以揾出個病因，所以有時 X 光都睇唔到，要睇電腦掃描咧，要揾出個病因。瞓覺咧就如果你趴度瞓咧，你有機會患上頸椎病你有啲人好多趴度瞓覺呢個咧就係個痛嘅級別。咁你點樣去分別咧？就係要揾出個病因。所以咧睇病睇醫生你俾3次至5次機會，你每睇一次好嘅。如果睇咗5次都唔好，越嚟越惡化咧，即係話個醫生咧斷錯症，咁你就嘥醫藥費，仲要如果食藥食得落肚咧，仲反而副作用會大。所以受傷跌倒或者你見到咧就怕冷，肩周炎咧。一冷咧，一凍咧就會痛得犀利啲嘅。咁呢個咧就係病症嘅之一。大家試過手麻啦 carpal tunnel 咧就會手麻。西醫話唔識醫㗎嘛，你手麻咧就喺度開刀割一割㗎啦，戒斷咗條神經嘅，等佢冇知覺咧，即係黃色嗰條咧就係神經筋。呢條神經筋戒斷咗之後咧，呢個 carpal tunnel 嗰啲嗰個腕管綜合症咧就冇咗知覺，就好啲。有啲咧大弓手你聽過未啊 ？Chicken pox 大弓手咧，佢呢條神經咧就會西醫咧就喺度戒斷佢嘅。因為大弓手咧佢唔識醫嘅，但係大弓手咧就要用力去推，講係易啊，做係難㗎。推鬆嗰條韌帶咧，佢就隻手咧就屈膝係正常㗎。所以咧我哋中醫嘅理論咧。你扭毛巾扭冇水出嘅咧，濕咗條毛巾扭多啲毛巾咧，係防止肩周炎、防止腕管綜合症、防止手腕痛。你有力咧，你會扭得嗰條毛巾咧由濕扭到乾咧，你就長命。你扭咗落去咧，摸落去濕直直嘅咧，你係短命，唔會長命因為你冇力啊嘛，因為要力咧要慢慢練翻，所以咧。運動物理治療好多方法咧係可以鍛鍊你個人正唔正常啱啱講嘅當你手痛、網球手手麻，最好啊啲波仔有粒啲波仔啦，即係洗乾衣機裏邊嘅有嗰啲波咪腍咧，但嗰啲冇用嘅，要買啲硬身嘅嗰啲做運動鋪嗰啲硬身嘅摸落去。啲波好用嘅，頸痛背痛擺個波嗰幅牆喺度挨落去咧，咁褪上褪落咧，自己醫自己嘅膊頭痛物理治療按摩呢個手咧咁樣擺落咧，你做到咧，你就會膊頭咧會好啲，同埋肩周炎會少啲嘅呢個手咧痛嗰時咧搞多啲咧，係醫呢個即係成日。打手機玩手機、玩電腦做多啲會有幫助嘅。呢個咧就係痛症點樣去做咧？即係而家咧咁要做咧，同埋呢隻手咁樣咬咧，就係即係將個背脊嘅肌肉去扭曲咗之後做旋轉幫你係減低個肛上肌、肛下肌發炎。即係話呢啲位置嘅肩胛骨啲肌肉咧，慢慢放鬆。其實瑜伽有啲動作咧係醫病嘅，但係咧我見有啲病人咧主訴翻嚟腳痛、腰骨痛、盆骨痛，因為佢夾硬個瑜伽師傅咧夾硬咬嗰隻腳，唔痛都咬到痛，可能佢咬裂咗嗰啲韌帶，咁就衰咗。因為年紀大咗之後咧，你咬裂咗，康復就好麻煩。由頸椎至到腰椎，因為頸椎病會引致腰骨痛，腰骨痛會引致頸椎病，因為肌肉嘅起點、肌肉嘅止點
就會慢慢收縮，因為深層嘅肌肉咧年紀一大咗之後咧，你發覺我呢邊膊頭厚咗，呢邊屁股嗰邊啲肌肉厚咗嘅。咁啊，你翻去趴低呢度咧，你睇下個屁股咧，佢一大一細，一個籮柚大，一個籮柚細嘅。咁啊，女人咧就睇個胸啦、乳房嗰度啦，佢一邊大一邊細嘅，一邊高咗就高咗嗰邊就唔正常嘅，低嗰邊正常嘅。佢大咗咧，即係話俾你聽係長期肌肉萎縮，咁啊會令到腰腿痛啦、膝頭哥痛啦、腳踭痛啦、腳臂啦、腳趾麻痹啦，都係由頸至腰。所以咧，我哋醫病咧就唔係就係醫佢主訴腰骨痛，就唔係醫腰骨，醫埋頸。佢主訴頸痛就醫埋腰骨，因為你連鎖佢深層肌肉痙攣咗，咁你要諗辦法要推鬆佢，令到佢放鬆啦，成個肌肉放鬆啦，咁啊四肢啊、手痛啊、麻痹就消失咗啦，咁啊頭痛就會消失啦。呢個咧就係自己測試啦，個位有冇肩周炎啊，有冇事啊，自己測啦。咁你見唔到咧，有時你一隻手捱，一隻手痛，因為肌肉萎縮咧，你最好攞條橡筋帶咁去拉，咁啊拉長塞落去，拉長縮落去，拉長。如果冇咧，就攞條毛巾拉上拉落。如果再唔舒服呢隻手，但肩周炎咧遞唔起咧，你最好用隻好嘅手幫隻壞手拉上拉落，拉上拉落，即係冇嘢將呢個肩峰裏邊嘅肌肉咧放快鬆，然後慢慢就會好。如果你肌肉越嚟越硬咧，你點會好啊？你一日飯你又好日都唔喐，有尖刺有喐又話痛，喐又痛，你又唔肯做咧，華佗都幫唔到你嘅，一定要靠自己呢個咧得閒隻手遞高啲，係咁遞高，好似頭行多咧，胃液倒流係最好頭行，胃酸倒流頭行，多啲做頭行咧個胃會舒服啲，氣管炎會好啲。咁瞓唔到覺，胃酸倒流咧，夜晚10點至1點鐘醒咗瞓唔到啲，好似啲胃頂心頂肺咧，就做頭行嘅，做多啲頭行。呢個零元機重複你呢個痛到咧好似小火辣嘅，瞓唔到呢啲手腳酸痛都係一種病嚟㗎，呢個咧係你睇到呢個圖咧，呢條頸椎太直，呢個仲直，呢個咧都好啲咁多，因為呢個直咧就係 X 光咧就係個頸硬化，好似機械人咁樣嘅頸椎到頸椎硬化症。脊椎硬化症係好難醫嘅，所以我哋個頸咧要咁樣向後係嘛，所以你發覺肩周炎咧頸痛瞓喺頸向後咬好舒服㗎，向後咬，你向前就唔得喎，所以你頸痛同埋腰骨痛咧跌咗100蚊紙咧要跪喺度執，唔好向前，你一向前咧嗰條肌肉咧背脊啦嗰條肌肉咧收縮就衰咗啦。就壓住啲神經呢啲椎動脈呢度下邊啲椎體動脈神經咧，佢會痛嘅。咁你要點樣避免咧？係姿勢不良，呢個咧係長時間嘅勞損咗㗎呢個。呢啲病咧聽到令頸甩咧，最好勸你唔好做。如果你長期甩咧，就好似汽車個波箱掃波瓦咧，越掃得多咧就越容易生骨折。一生骨折就痛到死為止㗎，幫唔到你㗎。再耐啲咧，就好似超人咁樣癱喺度㗎啦，未癱之前咧可能係 cancer 添因為退化咗啦嘛。呢啲係肩周炎嘅，呢個咧就唔係呢個係大頸泡，大頸泡亦都會有時頸痛㗎，好似呢個痛到嗌救命咁你睇到呢個人個頸係好長嘅，有啲。我後邊唔知有冇，因為瞓個枕頭咧，有個健康枕 U 字型咧，通常咧頸短嘅人咧就瞓矮嗰邊，即係個矮嗰邊，頸長呢個時候咧就瞓嗰個高邊，因為你瞓落去個後枕咧，最緊要後枕咧喺條坑嗰度倒嘅，咁佢會舒服啲嘅。如果嗰條坑咧係吊頸咁樣擰嚟擰去咧，佢就遲早有頸痛。
咁你要諗辦法咧，喺條坑咧用嗰啲好似豬腸粉，用啲毛巾捲到攝喺個底度，個後枕墊到底咧，佢就 O K 㗎啦。如果唔係咧，你就要諗辦法要線啦。同時咧，頸椎病成日痛咧，又攰咧，你發覺換一次枕頭咧係舒服幾個月嘅，每換一次就舒服。所以我有啲病人咧，屋企有50個至60個枕頭，咁一個頸痛就買一個，頸痛啊其實唔使2個枕頭，一個健康枕 U 字型嘅，就瞓得4個月至5個月唔舒服啦，個頸有啲唔痛啦，手好似有啲唔舒服啦，就換翻棉花枕或者乳膠枕，再瞓4、5個月又唔舒服，換翻頸椎枕，2個交替就 O K。最後呢個教你點樣去留意自己啦。頸椎病咧就好容易會睡眠窒息呼吸或者胃液倒流咧，要高枕頭瞓，但係長期瞓咗之後咧，呢個富貴包就會走出嚟啦。咁呢個咧瞓覺咧會壓住個手麻，呢個咧又係亦都係手麻，會仲衰咗，頸痛咧會仲麻煩啲。呢個咧枕頭嗰邊咧就係話俾你聽，唔好瞓高枕，高枕無憂壓嚟嘅，但係瞓高枕咧好容易瞓覺。上一次我講失眠咧，越高嘅枕咧越容易瞓覺，因為佢將個頸嗰條椎動脈咧就 block 咗佢，即係隔斷咗佢，缺氧，腦部缺氧，好容易瞓着覺咯，昏迷啊嘛。你如果長期咧，你咪出現個頸椎病咧，咁呢個係正常嘅，呢啲係正常㗎。如果腰骨痛咧，就用呢個腳臂膝頭哥痛嘅，個浪高咧個膝頭哥冇痛，同埋腰骨冇痛㗎呢個又唔掂喎，有啲唔枕頭咧，個頸椎又有事喎呢啲係重複大家玩手機盡量唔好瞓喺張床嗰度玩。盡量坐直個身，呢個咧就係姿勢唔好啦，富貴包就喺度走出嚟㗎啦，日子有功啊嘛，呢個咧坐得耐啲直咧就會好啲，但係呢個去廁所咧要坐直啲啦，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彎腰嘅時間咧個膀胱壓住個膀胱咧會影響個小便。呢個零頸啦啦聲，呢個你睇到呢個咧，富貴包就肯定呢個就肯定有富貴包頸嘅。當我哋瞓覺瞓得唔好咧，開冷氣咧，開個度數越高咧，就好容易會中風之外咧，仲有咧四肢麻痹，風濕會走出嚟呢啲都市病嚟㗎啦。西醫咧用呢個吊頸，吊頸拉頸我哋叫拉頸。呢個咧肯定嘅，唔使幾耐咧，就幫襯我哋啲醫生去睇頸我哋個頸骨頭咧，你諗住2個西瓜咁重，其實真係㗎，個頭咧成30磅重。你日日咁耷頭咧，日子有功咧，個頸椎個後第7節咧，頸椎第7節咧就會出事㗎跟住會開頭咧就會少少痛啦，跟住暈啦，跟住嘔啦。跟住手臂麻痹啦，好多病就咁走出嚟呢啲病咧都係重複，話俾你聽，大家小心啲嘅啫咁呢個咧就係由頸椎一路落到去咧就會出事咁我哋點樣避免手麻手臂咧？除咗好似老人家坐直個身向前望，唔好耷頭，咁就 O K 嘅如果你要瞓覺咧，要瞓床。就冇瞓坐喺張凳咧，就中下咧，咁遲早係頸椎病。呢個咧就係個頸嘅力學上好犀利，個低頭族呢啲頭痛頭暈都係頸椎第2節、第3節。呢個肩胛骨肌肉萎縮，跟住咧呢個寒背，你見啲老人家咧，你有時你去醫務所有啲圖咧，由 BB 至到大個咧，個人係咁行嘅，後生時慢慢行下，縮下，咁行到咁樣行嘅，就係嗰啲寒背啦。咁當你老人咗之後咧，骨質疏鬆，如果越嚟越寒背咧，你如果寒到咁樣咧，你就慘啦，痛死嚟㗎！我見有啲客咧
好辛苦食嗎啡，而家嗎啡冇啦，貴啊，俾大麻你食，一路食到死為止嘅，因為佢痛啊嘛，佢頂唔順。咁唯一嘅方法咧，有錢咧就請按摩師，日日就推鬆啲肌肉咧，佢就舒緩下。如果唔係咧，就越嚟越痛嘅。但係好痛嘅嗱，呢個脊椎側彎咧，長期咧，你發覺咧脊椎側彎咧，佢隻腿咧呢個位置，呢個腳咧拍唔埋嘅，拍唔埋嘅會好似好圓腿咁行路嘅，咁樣行。但係如果直嘅咧係拍埋咧就直咧，就個脊骨有事。如果長期咧呢個一邊高一邊低咧，肌肉萎縮咧，就會引致呢個寒背咧就好多病走出嚟嘅，係醫生都幫唔到，有時痛咧要用嗰個特殊儀器咧幫佢矯正，用嗰啲特別嘅儀器將佢拉翻直嘅。如果再唔得咧，就係做手術喺呢度做手術咧，動一兩條鐵喺度撐住佢，咁就叫佢A 關咁A 關，好似機械人 A 關，佢唔可以咁樣轉過嚟，因為成身硬化。嗰陣咧有苦自己知，我見過好多病人係咁樣嘅嚇，幫唔到佢啊！我哋做唔到啊，因為邊個骨呢個邊個骨咧會露出嚟，所以呢個一邊厚一邊薄咧就係嗰病呢個長期姿勢咧肯定係呢個病嚟嘅，即夾電話。以前香港咧就好中意夾電話㗎嘛，而家就冇啦，又戴住個 headphone 喺度，個嘴個機就好機啦。頸痛嘅腰骨痛呢個係定律嚟㗎頸痛引住胸口痛，或者頸痛個胸鎖乳突肌落到你個劍突呢個位置係摸落去呢度實嘅，女士摸落去呢度實咧係乳癌嘅先頭嚟㗎如果加埋流鼻血，加埋咧耳仔後邊咧嗡嗡聲響耳鳴。會出現呢個情形咧，再喺背脊痛，咁以為當係背痛肩周炎，大家伙啦，可能係乳癌呢啲係咪都係肌肉嘅痛嘅我哋叫做肛上肌、肛下肌、大小圓肌會痛痛起上嚟咧，我哋用咩方法咧？有時痛到擰頸擰唔到嘅，掂下都痛嘅，食止痛藥都冇用嘅，掂下都痛，點用咧？你見佢噴嗰啲咧係冰水嚟嘅，有得賣嘅，係喺運動地方咧就係嗰啲噴嗰啲叫冰水，噴局部麻醉。但係咧，我見到有個病人咧就睇冇個醫生，係個整脊醫生嚟嘅，佢同佢噴完之後咧，嗰笪嘢咧起咗粒點度硬咗，好似嗰個硬化咗，好似淋巴腫仲衰咗，噴得時間耐。因為你個冰敷啦，耐得滯啦，佢個點硬化咗，嗰條橡筋咧原本係咁長嘅，俾佢縮到咁樣縮咗，變咗硬條點啦。咁仲有排佢搞要推鬆佢，推好耐先鬆翻。呢啲咧係推長係俾你做物理治療，係幫你做按摩，你做頸椎病按摩會舒緩啲嘅。針灸係舒緩，但係唔係醫好嘅。針灸係幫你針刺麻醉，最緊要復位呢啲係復位法。你見到有啲新式嘅醫學咧，就係用呢啲膠布嗰啲貼落去咧，係幫你拉實嗰個肌肉喺度，好俾你耷頭即係等於你撞咗車之後爛個太空箍，但係太空箍咧就會習慣個 support 咧，你冇咗佢咧，呢個頭就都跌落嚟㗎啦但係用呢個咧就會好啲咁多呢啲咧刮痧刮痧原理就其實刮痧咧等拔火罐就幫你將啲肌肉放鬆咗佢等啲肌肉佢放鬆咗之後，血循環會好啲。即係話我冚你一巴，咁你哋死10萬個細胞，但係你會增生1000萬個細胞，即係刺激療法呢個就係刺激療法。咁刮痧應該刮上邊咧定刮下邊咧？上下都刮，順時針咁刮咯。你唔好刮到瘀下。我要早一排我講咧，刮拔火罐拔傷咗啲肌肉咧會發炎，或者細菌性感染會出現。總之你唔好刮到佢紅咗就得啦，唔好瘀下掂下都痛嘅，咁等於灼傷啲皮膚。好似呢個紅色 OK 咯，但係瘀下就唔得㗎
呢個咧瞓喺頸咧就可以翻個頭喺個床邊咁啊上下旋轉咁樣扭，佢自動好翻嘅，唔使睇醫生，自己會好翻嘅。呢個瞓喺頸嘅方法，呢個係瞓喺頸嘅。冬天咧椎動脈硬化咧如果你有膽固醇咧，就呢啲塞咗血管就會爆血管。下一堂會講咧，椎動脈硬化咧會引致好多毛病出嚟，係咁啊！我哋冬天咧，好多人話冬天中風咧，就係、一定要笠住個額頭、心臟，所以橙雪啊、橙嚟嗰個額頭一凍一攝咧，就會好容易會中風，橙雪會中風，就係、心臟病發呢啲咧吊頸咧係物理治療之一。另外手爬牆咧，我哋叫做爬牆，由下邊爬上去。咁拉繩咧，同埋呢個咧就係做物理治療，係鬆翻啲肌肉嘅。最好咧就打麻將嘅動作。第二樣咧，將隻手貼住個大髀個 hip joint 嗰度，即係骨頭，又向前捲一把，咁樣捲。咁向後又捲一把，個肩胛骨會喐嘅，咁捲一把。然後咧喺呢度咧就係喺右邊轉到最。又捲到盡啦，又呢啲又捲到盡咧，係呢個咧就將個肩峰裏邊嘅骨頭咧，裏邊啲肌肉放鬆軟骨，即係你食啲雞腳嗰啲軟骨咧放鬆咗佢，就你唔好大力去拉佢，大拉咧變咗佢。即係將啲軟骨磨蝕咗，好似膝頭哥一樣，好多軟骨磨蝕咗咧，咪生骨刺咯咁你慢動作你痛嗰陣時咧，你梗係喐得唔快噶啦嘛，你痛嗰時咪慢啲過咯。去到個位置痛，你咪慢慢過，唔到嗰啲咪快啲咯。咁你做多啲就得嘅。呢個咧按摩呢個咧就係你頸度。就用啲熱敷去舒緩下，呢個就係幫你減輕個肩周炎。呢個咧，如果你撞車啊或者頸痛啊手麻，就要頂住佢，即係頂實佢，唔好俾佢耷頭。耷頭咧，同個啲你個軟骨咧就壓扁咗，好似意大利蛇啊壓住神經嚟痹咯。呢個頂住佢咧就唔俾佢麻痹。膝頭哥痛、腳臂腰骨痛、腳臂坐骨神經痛，點解要拿腰風咧？就係固定咗佢。但係腰風有好多種嘅。一啲咧就係俾底骨嘅腰風，有啲係俾腰骨嘅風中，有幾條鐵咧就腰骨風中，有啲俾胸骨嘅腰風，即係好多種腰風唔同。你買錯腰風，用錯腰風係醫唔到病。我想問下你咧，上面嗰個角落頭嗰個 left hand side，即係佢你個頭嘅拉住佢，即係你個條頸要向後啊定向前？喐前後向後啊！係啦，因為時間問題咧，我唔俾你問住啦。呢個咧就係頸椎動脈硬化，會中風。你睇到呢條血管咧，呢條血管啊，呢條另外一條血管嚟㗎，呢個係去個腦裏邊嘅，呢條血管又去到腦嘅。所以呢條血管如果係俾神經壓住咧，頭暈心跳、眼花眼毛，有時你睇手機睇得耐咧，睇嘢眼蒙查查咧。眼乾咧都係頸椎第二節壓住神經，你要鬆翻佢就得啦。但係你成日耷頭，瞓喺張床，因為你瞓張床嗰度睇電視啊、睇機、睇手機，咁個自動嗰啲你冇可能坐到好似直板嗰個僵屍咁樣去睇手機噶嘛。你慢慢啲，所以越靚嘅梳化越死快啲。我十幾年都冇坐梳化啦，要坐啲凳，佢除非佢型啲，因為你坐梳化咧，你坐嗰梳化靚咧，你坐曬啲。再攞埋隻腳嘅膝頭哥攞埋個骨上咧，咁做呢個，咁長遠咪衰咗咯。所以人退咗休之後咧，